我哋終於嚟到西藏啦！嚟到西藏嘅領地啦，西藏拉薩嘅機場，事隔10年，再嚟返呢一個地方，感受好唔一樣。各位觀眾，俾大家睇下呢度環境。咁你依家身體有冇啲咩感受啊？OK 嘛？有啲飄啦，係。好啦，而家希望盡快適應啦。係。你身體有啲咩感受啊？有少少心跳快、心跳嘅感覺啦。係，心跳嘅感覺。盡量放輕啲啦，個人冇咁急咯。收到 feel 到。有啲咩感受啊？你個身體可以係嘛？暫時可以係嘛？呢位團友，你身體有啲咩感受啊？有少少啊，心跳加速啊。心跳加速。有少少。嗯。大家整裝待發後，我哋就準備上車出發啦。係你。唔錯。好。而家旅行團第一日正式開始。西藏之旅。唔好咁興奮，我驚大家有缺氧啊！真係估唔到，俾我把烏鴉口講中。嚟到西藏第一個行程，竟然係去藥房啊！OK， 姑媽，我想訪問下你依家咧，啱啱到步拉薩啦，手拿住呢一個氧氣樽啦，係啦，咁我想問下你，訪問你啲咩感受啊？身體依家有平安符，係。而家見到藥房，好似見到救星添。係點樣啊？又做咩事啊？哦。正當我哋揀緊高反藥嘅過程呢，突然之間大伯唔對路，頭痛坐咗喺度吸氧氣。而本身呢，我媽呢中氣十足，突然之間坐咗喺度又要吸氧氣，情況一度非常混亂，我哋非常之緊張啊！點啊，阿媽，你依家咩心情啊？依家頭天3晚到不得了，依家咧爭啲又暈低嗰啲啊，爭好遠啊5點鐘啊，而家。好極端嘅人生啊，真係。係咯，點解可以咁極端嘅咧？後一秒，頭先喺醫院，其實喺醫院咧，喺嗰個位咧，嗰個位咧，嗰啲嘢。吓，竟然係咁，都關事啊？冇理由坐嗱，之前冇事，入到去之後越嚟越差。都係裡面焗咯。裏面真係焗咧，我都有啲唔舒服啦。係啦，藥房冇事入藥房，入中需啊，就會食藥，就會買佢啲藥。啱啱4大長老裏面有3大長老係搞唔掂嘅，唉，即刻去咗藥房去買高反藥，跟住哇，好熱啊！跟住依家係佢最勁啊，好勁啊！邊個話佢血壓高㗎？係咯，犀利啊！竟然血壓高嗰個暫時冇事 ，touch wood， 跟住其餘咧就全部冚唪唥咧都係要食藥批藥啦。有驚無險過後，我哋梗係要慰勞下大家啦！即刻食返個當地著名嘅石鍋撞雞先。大家都見到啦，除咗食嘢之外呢，仲有一班靚女嚟為我哋高歌表演喎。要讚一讚呢一個石鍋雞，啲雞真係超滑，啲湯係超清甜，所以呢，我哋基本上都係飲晒湯咁滯嘅。好，咁多位觀眾，依家呢，我哋就準備進入呢一個百貨街嘅廣場啦，搞咁耐，終於可以入到去啦。嚟到西藏拉薩著名嘅景點百貨街，當然呢唔少得就係要圍住呢個大超子嘅聖場，外面呢行一個圈嘅。見到呢好多虔誠嘅教徒就圍住呢個圈圈喺度拜啦。其實見到呢個畫面呢，我哋都好感動啊！西藏之旅第一日嘅行程就完成啦。雖然呢今日淨係主要圍繞住藥房同埋食飯啦，不過唔緊要嘅，因為今日主要係用嚟適應高海拔嘅環境，唔敢四圍走啊！大家密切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啊，因為下一條片一定更精彩。拜拜。